哇！聽朋友講啊，江門有一間餐廳啊，專食農家菜，不過就去到山卡拉咁遠嘅啊。今日我特登嚟試下，佢仲話呢度啊環境好，空氣好，啲水又好，咁啲服務員一定。悠悠流傳隨路轉，偶遇山中轉數圈，一片遠遠漸黃落。呢個餸叫做炮彈一品冬，成個炮彈咁嘅冬瓜，真係試下先。平時係用水鴨，今次係用羊肉，啱翻季節啊嘛，秋冬進補益陽活，飲埋個湯。咁係椒鹽山竹菜，好脆。哇！鹽焗香茅、羅氏蝦，唔該晒。喂，用呢度嘅山水做嘅豆腐，上面加咗呢個雞鬆蓉打碎咗做嘅汁，好滑。呢個食飯嘅標配就係一人一隻小雞咧，老婆。哇！哇！應該啊，都未試過一人食一隻雞啊！山姜同山雞飯，呢度係姜，呢度溪水嘅，啲姜味好香。呢度除咗咁多好嘢食之外，仲有呢啲特色，杜魚嘅瓜樹奶。喂！